大家好，又係我 iPhone 2。今日咧，我咧就拍片自製卡盒啦。咁我咧就整咗樣咁樣嘅嘢啦。跟住咧下面係短咗嘅。咁咧就開嚟俾我睇下先。哎呀 ，sorry。咁都幾好用啊。咁樣，跟住呢度接埋。跟住今日就會教大家整呢個，睇下先，然之後用呢個盒去整。我攞漏咗啲嘢，要攞埋入邊嗰嚿嘢，咁提醒翻你哋都要。咁咧道具咧，第一就係呢個卡盒啦，第二就係呢個膠剪啦，乜都得，乜膠剪。第三就係膠紙。咁咧，首先咧就要用呢個膠剪嘅，咧就喺呢度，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就剪落去。咁剪，嗰個 P 咁嗰度你上，另外一邊一樣啦。呢度，對焦。咁咧剪完呢度咧就可以剪埋個頭嗰度啦，呢度。咁就變成咁樣嘅。呢兩度咧就掹開咗出嚟啦，可以。跟住咧，點整㗎？唔記得咗添。跟住就剪咗呢兩邊去，即係啱啱突出嚟嗰兩邊去。剪啊剪。呢度都係剪啊剪。剪完啦，咁咧就會變成呢度冇咗嘅，空咗嘅。跟住，我試下呢個，我試下啫，咁樣整得先。咁我有兩個方法就變咁咩啊？未有兩個方法啦。咁第一個方法咧，就接埋佢，跟住接喺下邊嗰度接一接，咁就可以咁樣嘅。咁就我覺得呢個比較固定啲啦，所以就我今次又演呢個，下次我用翻之前個方法。咁咧就一開始咧就要黐住咗呢度先嘅。咁就膠紙啦，未得啊！跟住第二就係呢度啦。你中意黐幾多就黐幾多啊！跟住最後我黐喺個頭嗰度啦，呢度，咁咧就變成咁樣嘅，咁呢度就唔會彈出嚟，咁就唔會有事啦。
跟住就要黐埋呢兩度去呢度。咁咧，如果你哋揀實用嘅話，或者你哋想靚啲嘅話，咁就喺入邊黐啦。咁我喺入邊黐。俾唔到俾大家睇點黐，算啦，我自己黐咗，跟住整咗俾大家睇。跟住黐咗之後咧，就掹唔翻出嚟㗎啦，不過都掹得翻嘅。於是咁，咁膠紙就喺呢度啦。好核突，我黐得。咁如果揀即係要實啲嘅話，就可以兩邊都黐一黐。即係未得啊！我而家拍緊片啊，唔好再講個名得唔得啊？你整住姐姐收翻埋咪得咯。10分鐘啊！10分鐘就俾姐姐得唔得啦。咩啊？哎呀，等陣黐唔到。導師啊！嗯？同你計時啊？得唔得？我喺度啊！得。咁撳熄佢就算啦，鬧死啊！唔好俾我知道人聽咗先話。跟住黐到啦，呢就變咁樣啦，入邊黐住咯，黐唔實添。咁咧我就選擇我出邊就黐到下咯，咁咪唔實。因為出邊黐好容易，而且好快。咁就出邊黐到下嘅話咧，就變成咁樣㗎啦。咁啊，好封實晒，冇乜都冇事。